哇，乜咁好闲情日志喺度捉棋打牌啊？睇真啲，又吐痰又食烟，咦？点解仲有钱喺台面嘅？原来佢哋疑似喺公众地方聚赌啊！观众 Jason 同我哋报料，喺将军澳尚德村嘅呢座楼层平台，常年有人非法聚赌。疫情时期已经系咁，除咗卫生问题，仲影响治安。为咗证明呢度情况有几恶劣 ，Jason 特登冒住危险走埋去影呢班人。影咩啊？喺度？啊！捉棋你都影啊？片中所见，大概有十几人聚集喺度，分成两台，一台喺度捉棋，另一台喺度打啤牌。一发现俾人影紧就发烂渣，后面呢两个人只手入面仲揸住两只牌添啊！Jason 都唔示弱，问翻佢哋转头啊！你哋咩事啊？望下先啦。我住咗好多年噶啦，应该系即系好多年，我谂有十几二十年。总之起咗身就开始有人噶啦，到凌晨都唔会话消失咁样咯。而最早吸烟仲有咩问题呢？就系隔篱有条楼梯咧，都几多小朋友，大家再拖住小朋友系会行上嚟去翻幼儿园嘅。嗰啲楼梯经常听都好大阵烟味噶，好多阿伯咧都会点住支烟。係啊，佢食煙好多行過好啦，所以好破壞到個環境。我見到人數係不斷上升嘅，又係知道呢排係去到夜晚翻到去，大約係有起碼30人。你就係影片嗰個人數咯，影片我影俾你睇嘅人數，一影佢哋咧，佢就死曬噶啦咁啊。而投資呢樣嘢咧，我係多方面求助我嘅，我哋唔係一嚟到報通脹。面对呢个情况 ，Jason 都向管理处投诉过好多次，前前后后都已经几年，但系佢哋都只系挂个 banner 就算，敷衍了事。我谂我第一次嘅申诉咧，系我睇翻喺2020年，第二次申诉2021年，而我睇翻今日后续再投诉咧，就系2024年啦，咁啊，2024年3月啦，跟住啱啱我2024年4月28号我再投诉多次咁样。我听翻啲街坊讲咧，都系呢啲赌档本身系商场。對外啲草叢嗰啲棋盤嘅，但係俾人清走嚟之後，慢慢咧就去咗嗰度聚集啦。到最近咧係行過令人不安，因為你會見到佢哋越有組織，而會有幾個我會叫鐵膽嘅人物啦，就一定喺度咁樣。嗰幾個人物啲眼神啊，同埋以前咧係低調啲㗎。我知道以前咧佢哋未去到明目張膽將錢擺台面㗎，而呢樣係令我覺得越嚟越唔安全。就住事件，我哋直接向尚德村管理处查询。上信楼嗰边平台似乎有人聚集兼疑似聚赌呢样嘢，其实系咪可以查询翻你哋而家个跟进情况系点啊？东张西望啊！系你好啊，东张西望噶。是想查詢一下關於即係有人反映話上信樓嗰邊個平台似乎都好多人聚集兼疑似聚賭，想問一下係咪有啲咁嘅事，同埋你哋點處理啊？我哋而家呢個問題，我揾個經理同你可以啊，可以啊，唔該。你哋都處理緊，定係一路以嚟都係有冇話點樣處理咁樣咧？了解咗詳細再覆你啦，係嘛？大概幾耐會有回覆？5分鐘後。好，唔該。我哋查詢咗房屋處，就報咗依個情況咁樣。咁佢哋俾個信息咧，都係話如果我哋就暫時就唔接受採訪或者提供到任何資料資訊咁。咁你有需要可以聯絡房屋處嘅新聞組。即係冇聽過呢件事。唔係，即係答唔到你嘅，即係呢個意思。於是我哋去信房屋处新闻组，佢哋话一直关注屋邨内非法聚赌情况。公屋租户如果喺佢哋居住嘅公共屋邨内非法聚赌或吸烟，会被扣分。过去两年，尚德村都有租户被定罪而扣分嘅记录。屋邨办事处会继续密切留意邨内赌博、吸烟、吐痰或乱抛垃圾嘅情况。